sky touches the ground, echoes of the clouds as I chase what's unbound. Every step a story, every breath a new vow. TT 喺今個旅程會以背包露營嘅方式遊歷英倫山峰。英倫山峰就係英國3個地區嘅最高峰。蘇格蘭最高峰 Ben Nevis 海拔1345米，威爾斯最高峰 Snowdon 海拔1085米，英格蘭最高峰 Scafell Pike 海拔978米。Here at the top I find my own now. On the lofty trails of 3 peaks, feeling so alive. 今日喺呢條路上去 Cow Hill。你好啊！喺蘇格蘭高地經常會見到呢種綿羊。呢人就係探你啦。而家落住毛毛雨，需要擔住把遮。Cow Hill喺呢邊。呢度都有流水啊！好斜，呢度都好多呢啲流水。開始平坦啲啦。喺度啊，睇下先，去到邊咧？隔離座山，係。上開嚟。好似冇落雨。呢度望到個山都好靚喎。Cow Hill Summit Cross Museum 一陣行過去3.8 km 山升塔。佢整到呢個指示牌咁似一個墓碑。Cow Hill Summit 1.6 km。呢度有啲靚花，所以有蜜蜂。
山頂有雪嗰座山就係我琴日行嘅山啦，蘇格蘭最高峰 Banley Face。係一座雪山。有啲涼風，但係唔係寒嗰隻風，所以好舒服。見到幾座山重疊，見唔見到人呢？喺山頂啊！我見到山頂嗰個樓，山景好清啊！見到山頂添喎，有張凳喺度。嗰個係 Fort William 啊，見到個城市，好多蜜蜂聲。呢邊睇。有架車嘅，到啦。Good morning. What is this place? 原來呢度有一個通訊網絡站，提供電視同埋無線電訊傳輸。哇！呢個景好靚喎。呢度過到去。
而家係 Cow Hill 嘅山頂啦，海拔287米。Cow Hill Circuit 全長6.5公里，成條路線走一個圈，經過 Fort William 返回 Gwen Nevis， 沿路可以欣賞到 Ben Nevis、洛連希、林尼湖同埋 Mount Morris 莫莫爾山脈嘅壯麗景色。我呢次淨係行呢段路線嘅一部分。到達山頂之後，我會喺山頂走一條捷徑，直落 Fort William。係斜啲，但係都係好行嘅。點解呢度似溪澗嘅？我咪行緊溪澗。啊，我知啦，隔離係澗啊，係咪澗？所以呢邊就有啲濕。好多呢啲黃色花，呢度開始有啲斜。唔該。好滑喎，棵樹。行呢個地下好啲，隔離我驚碎石會蝕。而家轉右走。呢度都有信號塔喎。去 Henderson Road。
Scottish Water。你喺度露營，有燒柴痕跡喎，就好多廁紙咯。跟住呢度有水。呢度有靚水，而家喺度攞水。落到 Fort William， 我會喺呢度行逛一陣，有關 Fort William 嘅內容請觀看第一集，然後我會再進入山路，行山路返回營地。呢個係 footpath to Greenleaf Fish。行多少少就係平門嘅路啦。落車啦！呢度有個可以望到成個 Fort William 城市嘅休息地方。有對鞋嘅喺呢邊。
呢度有 Dundee Trail 嘅資訊牌，有關我喺營地走上去 Dundee 嘅登山旅程，請觀看第3集。呢度係墳墓嚟㗎，有人喺度。就係我路過嗰個墳墓，呢個係馬路。呢度睇到琴日上山嘅路。咁樣打橫上。返到嚟呢個分岔路，今朝早就係由呢度轉右上去 Cow Hill。而家沿路落山。睇下呢度有咩好食，淨係得啲甜糕餅，太甜啦，唔啱我口味。我都係返營地煮嘢食啦。洋洋，我返嚟啦。全部瞓咗喺度睡午覺。聽日我會繼續喺蘇格蘭行山，敬請期待下一集。